好嘅唔靈，醜嘅靈，九九王係爆啦，不過係爆炸個爆咯。大家好，又係新股介紹時間，咁啊記得 subscribe share 你 video 啊。咁啊想插班加入第9班，盡快學好股票財技啊！記得盡快啦嚇， click 下邊條 link 去報名。今日我又同大家跟進下呢個新股啊，九九王1927嘅表現嚇。呢隻嘢嘅市值啊，差唔多係6億，係一隻細價股嚟嘅。咁啊3月16號正式上市，發售價啦7毫半。我哋之前咧已經係出邊嘅分析過呢隻股票，講過佢業績啊睇落唔錯，咁但其實咧就內裏有乾坤，負債高唔特止啊，仲為咗求上市，不惜俾佣金包銷，似乎係發緊汗，發得好犀利。所以為咗安全起見咧，我哋就建議大家避開隻股票，唔好中個頭埋去。雖然我哋叫大家唔好抽，咁但係唔知啊呢間公司係咪啊使咗好多錢啊做 PR， 居然咧揾咗 N 咁多個財演啦出嚟啊，吹奏呢隻股票啊，咁個乜鬼嘢啊，咩 Leap Sir 啊，仲大言不慚話呢隻係黑馬會爆升喎，搞到咧外面啲人啊好似啊俾人灌咗迷湯咁，衝晒去抽，谷到啊超額倍數啊成213倍，好嘅唔靈，醜嘅靈，九九王係爆啦，不過係爆炸個爆咯。暗盤啊嗰日已經係窿窿地，最低跌咗16%，收市上翻啲，一手蝕少少，好似一正式開市咧就有得救咁。點知啊之後就真正大爆炸，股價一日蒸發咗足足1/4，直情係衰到啦啊冇眼睇。嗰個乜鬼嘢啊 Leap Sir 啊真係西鳩嚟啊，唔同期有4隻新股，但都可以揀中隻咁嘅嘢做黑馬，黑星就有佢份，咁嘅人都出得嚟講股票，唔該你啊睇多10年啦 ViuTV 啊，先出嚟鳩噏啦。其實我哋咧每次出片講新股嘅時候啦，都會有做足研究，分析晒所有因素，先至會俾個結論大家。雖然睇我哋 ViuTV 唔一定會發達，但至少啊可以避開啊蝕到變窮人嘅股票先。我哋係不求回報，本住幫人嘅精神啦，去做影片俾大家。如果我哋係靠 view 數揾食嘅話啦，晨早就餓死啊！見黑米啦。所以都請大家多啲 share 我哋嘅片出去，等我哋從嗰班無恥財演手中救多啲人。真心講句，救得幾多得幾多，好嘛？多謝大家嘅支持，記得 share 同 like 個 video。有興趣真正學好財技，盡快插班第9班。出邊啲垃圾課程根本唔撚使報，嘥鳩氣㗎，好冇？多謝大家嘅支持。